好快就可以完嘅啦。喂，過嚟，19分，你開始攞呢啲嘢翻嚟啊！我咁辛苦人帶你攞啲咁嘅嘢俾我睇，你睇下你個 friend 阿哲啦，垃圾！你真係整垃圾嚟啊！點解會生呢啲咁嘅嘢出嚟啊？都唔知你咁樣以後出到嚟會有咩做，執垃圾都唔要你啊！垃圾，又係垃圾，我係你哋眼中嘅垃圾。哇，85分喎，仲有15分咧，排第幾啊？得叫你用功啲讀書㗎啦，淨係識打機。每一次攞份卷翻嚟嘅時候，見到你哋個樣，我就覺得我應該去死，我唔應該出世喺呢個世界上。你做咩掉咗我張海報啊？哇！你呢個年紀搞咁多做咩嘢啫？而家呢個年紀專心讀書啊嘛，書都讀唔好，搞咁多做咩啊？但係你撞住駁嘴啊！下次你再攞呢啲嘢翻嚟，我見一次抌一次啊！好心你啦，學下人哋啦，溫多啲書啦。點解人哋開試跳落90幾分，你唔得啊？媽，你知唔知呢本書真係好好睇㗎？入邊啲劇情真係好正㗎，尤其係……唉，成日淨係識睇埋晒咁嘅書有咩用啊？嚇，你溫晒習未啊？做晒功課未啊？唉，淨係識浪費時間去睇書，淨係識偷懶。唉，我頭先已經做晒功課溫晒書啦。溫習邊有溫晒呢個講法㗎？唉，人哋啊食飯嘅時候啊都知道攞住本書喺度溫啊！成日都係咁講極又唔聽，佢啊都唔知我哋為佢付出有幾多啊！咁成日喺度駁嘴，哇！咩事啊？咁大聲嘅，三更半夜。